Admiralty Centre。如果大家咧嚟溫哥華一段時間咧，都知道咧喺溫哥華其實有好多商場同埋好多 mall 咧，個名係同香港嘅一啲 mall 一樣嘅。例如我哋後邊呢一個金鐘廊真係叫 Admiralty Centre 嘅，都有呢個太古廣場啦、置地廣場啦、有新城市廣場啦。小弟咧就真係嚟咗30年㗎。係，我係95年移民過嚟嘅。係，即係我嚟咗冇幾耐佢就開啦。我上去官網咧係96年到而家。金鐘廊咧最大嘅點咧都係佢哋嘅 food court。之前係靜啲嘅，咁但係依家就好多人。咁啊星期六日咧即係等位啦，泊車又緊張啦，即係要早少少嚟咧會好啲嘅。除咗呢個 food court 之外咧，呢啲舊30年嘅商場其實裏面有啲乜嘢咧？但係大家好快咁行一個圈啦。除咗芝麻嘅大茶飯之外，仲有冇啲咩好食嘅嘢？係呢個咧就係啱啱喺金蠔佬可能佢好快已經出到啦嚇。夾小籠包咧，其實有技巧咧係夾個頂，預備出嚟嗱冇穿啊 OK 啊，所以呢個已經係合格。大茶飯嘅芝麻嘅出品啦，我最中意最 care 就係青椒，就好特別嘅，佢唔係一粒魚蛋浸炸，佢依家咧出邊咧係有陣粉包住。我今次食唔到車仔麵啦已經，你俾我開餐廳，我一定唔要車仔麵，因為太麻煩，啲汁又關事，你每樣炆出嚟啲嘢全部都關事，所以其實喺呢邊做港式飲食真係有難度嘅。我係專業地產顧問 Pan 思陽，2017年由香港回流溫哥華，所以近年大家移民回流嘅問題，我都一一經歷過。如果大家對於溫哥華住宅物業有啲咩問題，歡迎大家隨時揾我。Let's go。有金鐘廊啊！嗱，加拿大嘅禮儀就係開 band。係啦，係啦，朝早8點到晚上10點啊，呢度開下。好，一入到嚟已經 feel 到嗰種咧屋村商場，香港屋村商場感覺啊！真係大部分人嚟咧都係直接咧就會上樓梯咧去咗2樓呢個美食廣場。冇錯。咁但係我哋今次一上嚟到，不如就走入去兜個圈啊！好啊，兜個圈。嗱，首先一入到嚟呢度已經有唔係啩 CD 鋪啊 ！CD 鋪尋寶的話咧，呢度真係有啲機會。哇！我係估唔到喎，我真係咧，我每次嚟咧都係去直奔呢個美食廣場，我係唔知道呢度有間 CD 鋪嘅。我頭先兜咗個圈啊，呢度有好多旅行社㗎，上網嘅公司啦，嗱有呢度係有隻衣架，哇！黐張膠紙嘅啫，即係佢唔會真係轉嘅，佢冇得轉。中醫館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做 facial 啦，唔係，呢個係賣花嘅，插花賣花嘅。唔知係咪因為鐘數關係，所以冇開咧？定係話其實 keep 住都唔開門嘅咧？唔知啊，係咪呢度個租好平咧？所以即係可以租咗啲嘢，跟住就擺下嘢咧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呢個係 for lease 嘅，即係你可以租咯。已經係吉咗鋪㗎啦。我哋繼續嗱，呢度又有間旅行社啦。我哋而家呢個年代中意自由行啦。我有唔少朋友，譬如一家大細嚟到咧，又唔係太中意揸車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報過呢啲 local 團。所以呢啲團咧係有市場㗎，其實都。嗰度有間中醫啦，呢度有間琴行啦、Hi-Fi 鋪啦，舊式真係。屋村商場裏邊嗰啲啊，呢度爭啲咩？爭啲改衫鋪啊！嗱，呢度賣手機啊、電話殼啊，賣模型喎。係啦，呢間模型鋪都幾大嘅。嗱，呢度有一間類似士多咁樣啊，少少賣餸咁樣嘅鋪頭啦。咁其實呢度咧2樓同3樓都係差唔多嘅，好似3樓係更加多 office 嘅。咁但係咧喺呢個時間咧，梗係要醫下個肚。冇錯，我哋就直接上2樓。嚟到 food court。冇理由唔嚟大茶飯探下司麻，不過司麻好似未翻到，咁我哋落住單先啦。但係我哋今次嚟係因為佢好似有新嘢出喎，煎釀三寶。冇錯，其實咧係喺加拿大咧食呢個煎釀三寶係有難度嘅。係啊，反而雞蛋仔仲多啲。煎釀三寶難計數啊，因為咧點解香港買得咁平咧？成本低好多啦。咧嗱呢度寫咗啦，佢咧有2款套餐㗎啦，一個套餐咧就10蚊有7件，另外咧就20蚊就有16件，因為每款咧最多4件。有青椒啦，有豆腐啦，排柳、冬菇、油炸鬼、蘿蔔糕、春卷。嗱，認真喺呢個 menu 入邊咧，我最好奇嘅咧就係油炸鬼。大茶飯司麻嘅出品啦！哇，你睇下呢嚿 classic 係啦，真係交晒貨啦！加拿大 size 啦呢個標準啊！呢成嚿都有魚肉嘅。煎釀三寶裏邊咧，我最中意食嘅就係青椒，呢個我係滿意嘅。同埋你見到咧係真係煎釀三寶。炸完嘅青椒咧，個皮係苦紋嘅，非常標準。你行咁遠係冇用㗎，都係影到你。老闆娘，老市場出現啦！呢個裏邊咧，其實我係想試油炸鬼嘅。油炸鬼係點咧？頭尾釀咗魚肉，頭尾。
煎釀三寶我最中意食嘅其實係紅腸同埋呢個就咁一嚿魚肉咁樣。大茶飯呢個咧就好特別嘅，好特別啊佢就唔係普通咁樣，佢依家咧出邊咧係有陣粉包住，佢係要淋豉油啊，係啦，浸咗啲豉油啦，淋啊，係啊，係要淋落去。我覺得同香港食嘅感覺係唔同，加咗個即係嗰個皮喺出邊。我都幫手你試一試啦。嗱，有個炸皮嘅魚蛋咧係冇見過嘅，呢個應該係真係老闆娘自己嘅心思嚟嘅。佢頭先都話，因為我想要個脆皮，咁啊特登要做咗個炸醬。我話俾你聽，炸醬係麻煩嘢嚟㗎。明明一粒魚蛋抌落去炸完就搞掂，係都要整個炸醬。佢真係好中意搞呢啲咁嘅嘢嘅，真係。嗱，見到咧個皮咧黃黃地色嘅，同埋咧個 size 都幾大嘅。哇！係我唔理啦。唔係以前咧用紙袋包嘅時候咧，嗰啲豉油永遠咧係喺個底嗰度，咁你就要死你要死撩爛撩扼落去飲佢啲豉油嚟食噶嘛。係啊，嗰個餡有冇啲魚肉餡啊？我覺得個魚肉整出嚟個質感似係真係食開煎釀三寶嗰隻魚肉，你見到係白白地啦，啱嘅。撈嗰啲葱啊咁樣啦。我只係話，因為加咗個皮咧，即係個感受唔同咗，係啊，係啦。我覺得個皮係有驚喜嘅，對得住個出品，唔錯唔錯。嗯，芝麻亦都有講過嘅，我哋即係佢冇紅腸嘅，個原因就係加拿大係食唔到香港嗰隻紅腸。係冇錯。咁啊，最近綁都係 Calgary 冠話，同埋都係嗰個係成本問題。一碌啦，係啊，要20蚊。20蚊，咁你整一次出嚟係啊再做埋俾你，都唔知賣幾多錢俾你先好啊！真係。係啊認真一句。嗱，唔好食嘅又唔想翻貨，所以其實喺呢邊做港式飲食真係有難度嘅。頭先喺下面兜咗個圈啦，上到嚟 food court 啦。food court 應該係咧，大家嚟到金鐘廊咧，基本上係會直接衝入嚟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度咧都有幾間，其實真係相對係真係比較平，亦都比較出名嘅一啲鋪頭啊。嗱，例如呢度基隆啦，佢最出名嘅就係呢個勁平嘅早餐啦，10蚊已經有個早餐。呢度都真係出名地平㗎啦。嗱，你仲可以另外再加1蚊就已經有個沙爹牛米粉啊，凍飲加個缽，你為埋10零蚊，你一定食得飽，一定夠食啦。紅燒牛肉麵啦，韓式豬扒飯哇，好似好正喎呢個。紅燒肉飯啊，鹽酥雞飯啊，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啊。其實選擇都真係多，難怪咧咁多人嚟嘅。咁可能去呢一間基隆嘅後邊咧，就金蠔都係相當出名、相當出色啦。佢個海南雞飯係一直都享負盛名啦。即係你34蚊嗌一個半隻套餐咧，加埋菜有埋飯咧，其實一定夠飽㗎啦已經。仲有呢邊啦，桃李食堂啦，呢家食咩嘅先？呢個架啦，10元8塊就有㗎啦。葱油雞扒撈麵啦，即係你唔好睇呢一度嚇，地方唔算大，但係間間都有啲唔同嘅嘢，港式美食啦，有咖喱牛肉飯嗱，咖喱牛筋腩飯、叉燒腸粉，呢度係喜悅粥麵啊，就食粥食麵嘅，即係咧呢度係早餐同晏晝咧都好多人嚟幫襯。月香園啊，月香園就係食麵嘅，食米線啦，啊有肥腸米線啦，有呢一個酸菜肉絲米線啦，亦都有呢一個九龍冰室啦，都係食港式嘢啦，會意粉啊，雙蛋多士啊，呢間就食呢一個小籠包嘅，啊套餐小籠包加個粉絲湯就10蚊，咁冇理由唔食小籠包嘅，好啊，我就要一份小籠包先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得我同Bingo2個人食唔到咁多嘢，但係咁又為咗介紹咧冇辦法。嗱呢邊咧嗱角落頭仲有一檔嘅，呢度嚇好港式啊，意見接受態度照舊。佢哋食物咧，佢係叫做志同道合啊。其實咧新新舊舊嘅嘢都有，你唔好睇呢個商場係好似死場咁，其實呢個商場都真係幾多選擇。經過一輪咧，阿神出去買嘢之後咧，你係嗌咗小籠包。小籠包啦，同埋呢個海南雞飯嘅，海南雞呢個咧就係啱啱係金蠔佬海南雞飯，佢好快已經出到啦嚇。係咁但係咧啱啱就收到風啦，就話咧其實金蠔咧原來啱啱淨係轉咗手嘅。咁但係我都唔知添呢個風。係啦，咁啊因為好少嚟，咁我更加唔知啦。咁我想講咧就係金蠔咧，就係佢係包葱油同埋呢個酸味嘅醬啦。係啦，即係幾十年都係咁噶啦。咁但係轉咗手之後，睇下有咩唔同先。仲有個油飯，就有個湯，都好敷嘅呢個 set 17蚊。係啦，佢啲雞嘅份量都唔少嘅，唔客氣啦。你唔好客氣，你試下個感受先，因為你第一次食。啊，就咁食啦。佢嗰隻麻油香嘅喎，佢係凍嘅，爽皮嘅。
即係佢唔係亂嗰隻。其實我幾中意呢種質感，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好中意食台灣嘅呢個鹽水雞嘅。台灣鹽水雞喺路邊攤賣啦，就係全部都係凍啦，同埋就係個皮咧就係好似呢個咁嘅爽爽地嘅。我覺得佢似嗰個台灣鹽水雞多過海南雞。冇變喎，我覺得同之前係嘛？係啊，個味嗰啲完全一樣。因為通常咧一轉手咧，其實一定係會驚 quality 下跌㗎嘛。因為我冇比較啊，但我就咁食我覺得都 OK 喎。嗱個飯咧就佢都係有色嘅，望起嚟唔算好精神，食起嚟我覺得 OK。我好中意飲湯嘅，我見到個湯裏邊咧有隻雞腳嘅雞爪喺度，同埋呢雞腳爪咧係剪咗指甲嘅。嗱呢啲啊真係 detail 啦，好淡嘅例湯，多兩粒鹽好啲。睇下你啲子宮如何啦。咁咧夾小籠包咧，其實有技巧咧係夾個頂，冇錯，識上嚟係啦，預備真係南寶村啊 OK 啊，所以呢個已經係合格嘅，即係冇錯其他地方咧真係試過一夾就爆。係啦，即係啲皮做得好。係啊。哇！成粒啊 ！OK， 嗱，滿意點頭啦，點頭啦。啊嗱，穿咗啦已經。哎呀！嗱，大家見到香港人食小籠包係最緊要係中間呢啲湯汁嘅，其實係咪 OK 啊？我覺得呢間 OK 啊，好食。呢間係好。好食，足料夠多湯，味道啱啱好。我最驚小籠包咧係個頂啊！好多時咧個皮做得好，但係個頂可能練得太大嚿咧，好大嚿㗎。但係依家咧好平均，好明顯咧手勢係真係千錘百煉啊！好味，8個半超抵喎，超抵啊！我喺溫哥華未見過平得過佢。係啊，佢有個套餐㗎，你係可以嗌3人嘅，即係你可以一個生煎包、一個小籠包、一個鍋貼，紅油炒手又好食嘅喎。哦，炒手，全部嘢都好食嘅。總之佢嗰堆嘢都好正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好飽啊，阿神，好飽，好飽啊！點算咧？我哋次次咧出嚟食嘢都係飽到震。拍嘢係咁啊，冇辦法，因為拍得你又唔想淨係食一間啊嘛，咁你即係公平又好啦，或者其實我自己滿足下自己嘅食慾都好啦，咁你硬係會想試下嘅。但係頭先有買咗金蠔啦，嗰間小籠包啦，芝麻嘅大茶飯啦，冇錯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平時咧都有幫襯其他嘅。係咁呢度有九龍冰室啦，我有試過基隆啦，基隆係好平。咁啊，另外咧有間粥鋪嘅，都 OK 嘅，即係星期六日咧呢度係爆嘅，即係要等位嘅。係咁就咁啦。咁今次就介紹下金鐘廊同埋呢個 food court 啦。係啦，應該好多人嚟過㗎啦，其實。即係逐個摩可以拍下嘅。係啊，有機會我哋真係去下啲唔同嘅摩嘅 food court，因為 food court 都真係多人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你條片嚟呢度啦，喜歡嘅俾個 like 啦，subscribe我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睇下下次拍邊個摩先。